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介紹一個嘅風水個案啊。咁我幾年前咧就喺呢個中山坦洲做嘅一個風水個案嘅。咁我哋可以由呢個個案嗰度咧就睇到一間屋咧去入伙之前咧點樣係由呢個設計啊、裝修啊，同埋點樣同呢個風水配合啊，同埋點樣做呢個風水佈局。咁樣坦洲咧就喺呢個中山嘅嚇，咁喺中山市嘅南邊，咁就其實貼近住呢個珠海市嘅。咁香港去咧其實都唔係遠嘅啫，因為呢個就港珠澳大橋咧啊。咁啊上咗呢個珠海之後，其實就去呢個坦洲就好近嘅啫嚇。咁我哋如果睇地形圖咧，就佢其實就係一啲平原嚟嘅嚇。咁啊因為嗰度係珠江三角洲平原咧，就冇乜山嘅嚇。咁呢個嘅地盤咧嚇，呢個海悅成員咧就係其實喺呢條河咧下邊有條河咧啊，咁上邊亦都有個支流咧，咁兩條河嘅包住咗嘅嚇。咁啊係我哋喺風水上面叫呢種咧就叫玉帶環腰咧，咁嗰個風水格局係非常之好嘅嚇。咁過咗呢條河咧，其實就係呢個珠海呢個嘅南屏啦嚇。咁另外呢邊就係珠海，過咗呢條路就係珠海個南山啊。咁所以基本上係貼住個珠海區、珠海市嘅嚇。嗱咁你就呢度係嗰5棟樓，就再有一棟細樓啦嚇，即係6棟樓啦嚇。咁呢個就係嗰個售樓處個模型啦嚇。咁啊附近都好多樓嘅嚇。呢度同嗰棟樓啦嚇。咁啊就係呢度咧就係佢又係2個電梯咧就4夥人啊，1、2、3、4嚇。咁佢就一個單位啊。咁啊呢個一嘅單位咧嗱，咁呢度入門咧佢就3個房，1個房、2個房、3個房啊。咁入門就喺呢度啊。咁對住呢間房咧啊。咁呢個係一個套房嚟㗎嚇。咁另外個廁所就喺呢度咧，呢個書房啊。咁呢個就客廳啦，呢個就飯廳，呢個就係灶頭啦，呢個就係水龍頭啦嚇。咁呢度有個花園仔嘅嚇。咁呢度個露台啊。咁呢個就係嗰個嘅電梯嗰個 lobby 啦咁呢度就打開門咧就見到呢個尾房嗰個主人房嘅嚇。咁呢間屋仲係一間毛坯房嚟㗎，呢個就露台啦，露台見到對面仲係起緊樓嘅嚇。呢度其中間房咧，呢個應該主人房啦嚇。咁我哋話睇風水咧，就開始嘅時候我哋先睇個巒頭咧，咁啊睇下外巒頭有冇啲咩問題啊？咁其實對面咧附近都仲係起緊嘅嚇，咁有啲嘢已經起完啦嚇，就可能都未入伙啊，咁周圍都係好新淨嘅嚇。咁有間學校咧嚇，應該學校都可能都未入學嘅嚇。咁對面仲起緊嚇，咁啊睇附近咧其實就冇咩重要嘅形煞嚇。咁我哋就跟住就睇下裏面嗰個內巒頭啦嚇。內巒頭咧就我哋睇佢嗰啲佈置咧，嗰啲家具嘅佈置咧有冇犯咗啲風水嘅問題喺度。咁首先咧呢個門一打開咧，其實直衝呢個嘅主人房門嘅嚇。咁所以呢度咧就要做一道門啦，或者做一個玄關啦嚇，咁啊阻擋咗嗰個氣直衝嚇。咁跟住我哋睇睇呢個嘅客廳咧，呢個客廳呢個梳化擺呢度咧，梳化後邊有個玄武啦嚇，有個靠山啦嚇。咁佢就靠住咗嘅，呢個叫龍壁啦，我哋叫做咁咧又叫龍過堂咧，即係喺呢度出去咧就龍過堂啦嚇。咁另外嗰啲電器咧、啲電視啊、嗰啲音槽咧就擺咗喺個門向嘅左邊，即係龍邊啦。咁呢個格局係擺得係非常之好嘅嚇。咁跟住呢度有個露台啦嚇。咁另外呢個就仔嗰間房咧，仔嗰間房咧就其實佢張床咧就擺咗喺呢邊，即係佢擺嗰邊就其實就好少少，但係因為佢呢度有個門啦嚇，咁佢擺咗呢邊，咁變咗呢度情況咧就係虎過堂嘅嚇。咁虎過堂嘅話咧，咁我哋就要做嗰啲補救功夫咧，就喺呢度咧喺佢個龍邊呢度咧做翻啲高櫃啦嚇，做翻啲高櫃咁啊整高翻嗰個龍嚇。咁呢個媽媽間房咧，媽媽間房就 O K 嘅嚇，呢個係龍過堂嚇。咁另外佢主人房咧，亦都係雖然佢唔係虎壁啦咁但係佢都係虎過堂嘅嚇。咁虎過堂咁，所以咧亦都係應該喺呢度咧就做翻啲高櫃啦做翻啲高櫃咁啊就係增加翻呢個龍嘅旺氣啦
咁另外呢個套房呢個廁所嗰個門咧就係向住嗰個床尾嘅啫嚇，咁咧就非常之好啦嚇。咁因為點解咧？因為有啲咧，如果呢個馬桶對住張床咧，就非常之差嘅嚇。咁佢呢個情況就冇出現啦。咁呢個係書房啦嚇，咁書房亦都係一個俯卧堂嘅情況嚇，咁所以呢度咧要擺翻啲嘅高櫃喺度嚇。咁呢個廁所咧，呢個就飯台咧嚇。咁呢個廚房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嚇。咁樣首先咧，第一咧就係呢個灶喺呢度咧，個灶喺呢度。咁如果個主人即係女主人咧，通常嗰個灶咧就表示個女主人嘅健康啦，同埋灶咧就係嗰個屋宅嗰個嘅財位嚟㗎嚇。咁如果佢個女主人企喺呢度煮食嘅話咧，其實同個門向一樣咧，咁就會容易疲勞嘅嚇。咁另外咧，佢嗰個水龍頭咧就喺佢呢個灶嘅左邊即係我哋個灶向係咁啦。咁啊點得灶向？咁我哋叫呢種現象咧就叫龍水拖出。龍水拖出咧就表示嗰個男主人咧佢嗰個精力會耗蝕嘅嚇，咁就表示做得辛苦啦嚇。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灶咧後邊咧。佢呢度咧，雖然佢靠住埲牆咧，但係佢呢度後邊咧，其實係一個電梯槽嗰個 lobby 咧咁即係玄武呢個灶嘅玄武後邊咧就有個銅像喺度。咁另外呢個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咧咁另外呢度有個門啦，呢個門出邊有個少少嘅工作平台嗰啲啦咁咧就咁嘅情況咧，其實就係即係佢呢個係財位嚟嘅，咁變咗佢嘅財咧就容易走失嘅嚇。咁所以當時都同佢講咗，咦你咁樣做嘅話咧，你就可能係即係你儲唔到錢嘅喎嚇。咁嗱呢個咧就係喺個內聯頭裏面咧，就一般大致上嚟講咧，就基本上都冇乜問題嘅嚇。咁我哋跟住咧就開羅更就睇睇佢個理氣啦嚇。咁我哋首先咧就係中央立極咧，就分開去個家宅裏面東南西北啦，東南西南西北同埋東北啦嚇。咁我哋見到咧東面就喺呢度嘅嚇，咁東面東南面呢個就係西北西南面嚇。咁其實太陽咧就喺大約喺呢個8點鐘到下晝4點鐘咧就照到呢度啦。咁所以其實每日太陽都係照到呢度嘅啫嚇，大約10點到4點照到呢度。咁呢度就冇太陽嘅咁呢度日頭咧就只係有啲白光入到嚟咧咁所以呢度係屬於比較陰嘅地方嚇。咁另外個主人房就喺個坤宮啦咁個仔個間房咧就喺個坎宮啦咁媽媽間房就喺個乾宮嗰度啦咁呢個呢個廚房就喺個震宮，咁佢呢個就係門口呢度咧，呢度就係近呢度客廳就喺個近宮嗰度啦咁我哋如果用呢個嘅八宅法嘅話咧，我哋一睇嘅話咧，咁我哋個向咧就攞呢一個做向嘅就唔係攞門做向。點解咧？因為呢個大廈其實呢個成個就大廈嗰個向嚟㗎咁其實大廈望到上嚟咧就望到呢個平台㗎嘛咁就以大廈為向咧，以陽為向啦即係以呢個露台為向啦咁你見到咧就係嗰個絕命位咧，主要就係嗰個絕命位咧就喺個老人家間房嘅咁所以呢度咧就做一啲嘅要化煞嘅工作啦，就係擺啲木爐喺度化嗰個絕命啦咁其他啲六煞五鬼咧就比較輕強啲嘅啫咁嗰個嘅灶咧就係壓住個生氣位咧，但係佢都向住個天醫位或者向住個福位都 OK 嘅，冇乜問題咁個門咧就入天氣入埋喺個天氣生氣位嗰度啦咁咪入呢個生氣位嘅氣啦咁我哋如果用玄空飛星咧，就起咗星之後咧，咁其實呢間屋咧就係叫雙星導向啦即係兩個八就喺個向嗰度咁咧中間咧就係3、4，咁我哋話3、4就唔係一個咁好嘅組合嚟嘅3、4就係呢個碧綠風魔啦咁同埋呢個即係兩個木成雙木成林啦咁同埋咧呢兩個木咧就會克住中央土啦，同埋克住呢個八白咧，咁我哋就要化解呢樣嘢嘅，咁我哋一陣間先會做啲化解咁另外咧就係主要咧就係呢間屋裏面咧就有兩個25啦25交加就必選主咧咁所以喺呢兩個位嗰度，因為呢個位主要其實落咗廁所啦同埋少少部分嘅呢度嘅床邊呢個位啦咁另外呢個25交加呢度落咗少少嘅客廳嗰度，少少嗰個飯廳嗰度咧，亦都喺個廁所度。咁化25我哋一般都係用呢個金啦用金同埋或者用呢個銅爐啦用銅爐就係化嗰個二黑啦用金就係化呢個五黃啦咁另外呢度咧就係嗰個97啦，97亦都係一個先天火後天火啦
咁但係因為佢呢個係一個坤宮咧嚇，咁其實火就生旺呢個坤宮嘅，反而就個坤宮得利嚇。咁但係咧佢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就用一啲嘅土色嘅窗簾布咧，咁就可以化咗呢個火去。咁啊問題就喺呢度呢間房呢個書房咧，咁呢個書房呢個七九咧，一個先天火，一個後天火咧，另外呢個離宮亦都係火啦啊，咁所以個火非常之猛，咁所以咧呢度又要用一啲土色嘅窗簾布咧啊，咁啊化咗啲火去啦，咁同埋個裡面咧亦都要擺一啲土做嘅一啲嘅瓷器喺度啊，咁啊化咗呢個火去啊，唔使到呢個火唔好太猛喺個書房度啊，如果唔係咧就讀書嗰度咧就讀到頭昏眼花嘅嚇。咁另外呢個客廳咧就係16咧，16個金水多情啦，咁啊同埋廚房呢個呢個餐台啊都係16咧，咁相當好嘅嚇。咁個仔嗰度係雙白啦嚇，冇問題嘅嚇。咁跟住我哋就睇下點樣做呢個風水佈局啊。嗱，咁風水佈局咧就即係因人而異咧，有啲福主咧就喜歡佈下文昌啊，佈下桃花啊，或者係佈下呢個催官啊，或者係佈下呢個驛馬咁嚇，咁佢就揀咗佈呢個有貴人啦嚇。咁貴人咧就因為佢係甲天干咧，就所以佈喺呢個丑未嗰度嚇。咁個丑未喺邊度咧？丑位咧就喺呢個位度啦，啊丑位就喺呢度，未就喺呢度啦啊。咁咧所以喺丑或者呢個未，或者主要就喺呢個未呢個位咧，就整乾淨佢咧，同埋上面可以擺一隻嘅銅龍，銅嘅龍咧，或者係金嘅龍咧喺度啊。咁就佈咗個貴人方去啊。咁另外咧就係佈呢個城門咧，個佈城門咧就主要就係喺呢度佈嘅啊。咁點解要佈個城門咧？其實佢呢間屋咧就可以佈一個七星打劫嘅嚇，因為點解咧？佢係雙星導向兩個向雙星導向。咁你見到坎宮、巽宮同埋對宮咧都係258嘅嚇。咁其實佢就另外呢度就係49咧，10合成咧，呢個就38合成咧。咁但係佢佈嘅話咧，就只能夠係佈一個坎宮打劫，即係一個假嘅打劫。咁假嘅打劫咧，就相對呢個真打劫咧，個力量就細好多嘅嚇。咁咧我就同佢佈咗一個嘅城門闕。咁城門闕喺啲城門闕就係喺個城門，我哋喺個城門嗰度咧吸一啲黃氣。個做法係點做咧？因為佢喺呢個嘅向嗰度咧，左右兩邊呢個卦位咧，我哋攞個9啦，同埋攞呢個2出嚟咧，就係放入中間咧，就睇下佢嗰個元龍係陰定陽咧，就順報或者逆報，然之後睇下究竟嗰個8嘅旺星咧飛到去邊度。咁發現個8嘅旺星就飛到呢個艮宮。咁但係我哋因為要同元龍報咧，所以我哋要報喺呢個丑呢個位嘅嚇。丑呢個位就大概喺呢度咧啊。咁就報咩啫？報嗰啲洞水嗰度啊。咁報一個洞水局就喺呢個丑呢個位嗰度啊。咁就解咗呢個3、4呢個雙木成林啊，就克佢呢個8白呢個情況嚇。咁亦都使到客廳咧，即係能夠出呢個旺氣就能夠進入呢個客廳，就催旺咗呢個客廳。因為客廳主要都係一家人嘅聚會之地咧，同埋招呼客人嘅地方嚟啦啊。咁亦都係一個對外嘅財位嚟㗎嚇。咁對外嘅財位就係客廳咧，對內嘅財位就喺個廚房嘅灶嗰度啦啊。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話呢個顏色點樣取捨咧嚇。咁因為嗰個福主咧，佢就係喜金水嘅，佢個八字睇過就喜金水。咁佢個仔咧就唔係就喜木火嘅嚇。咁所以呢間屋個主調咧，其實都係用金水呢個做主調咧啊。咁個牆咧就係一個嘅銀白色嘅牆啦啊。咁地磚咧就係有少少金色嘅地磚啦啊。咁就配翻佢嗰個金水呢個嘅命啊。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過呢度可以用一啲土色嘅，就可以化咗呢個嘅97啦，係嘛？咁另外就係因為佢起木火咧，所以佢呢度咧就係一個水，呢個坎宮就屬水咧。咁佢所以呢度咧就可以用啲綠色嘅窗簾布啦，或者綠色嘅一啲嘅床上嘅用品啦嚇。咁咧就係生旺翻佢呢個起木火呢種嘅情況嚇。嗱，咁呢個基本上呢個風水佈局咧就係同佢佈完嘅啦嚇。咁個結果係點咧？呢個都好幾年前做㗎啦。咁就最近問一問佢咧，其實佢就係
個情況都相當好嘅嚇。咁點解咧？因為即係報咗之後咧，其實佢喺呢幾年咧，第一咧佢呢間屋咧就升值咗1倍啦嚇。咁第二咧，佢嗰個工資咧亦都升咗1倍啦嚇。咁亦都做咗部門嘅主管啦嚇。咁另外家人嘅健康都 OK 啦嚇，冇乜問題啦嚇。咁咧就咁我喺呢個風水佈局嗰度咧，其實都已經算係交足功課啦嚇。OK。咁嗱，今個視頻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嚇。咁就如果大家想收到下一個視頻嘅話咧，就整撳個 subscribe 咧，同埋嗰個鐘仔嚇。就如果係喜歡嘅話咧，就撳個 like 咧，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咁多謝大家嚇。